YouTube 又係我烈火啦。今日呢，要同大家玩個全民飛車。今次我會夠細聲。前幾日呢，我開得太聲啲，所以今次開細聲啲啊。細聲啲，希望啲人聽到我講嘢啊。又死機啊！又卡機，sorry，我卡，我死嘢係咁啊 ，O 唔 OK 啊 ？OK 啊，你哋話 OK 就 OK。你哋問我點解好耐都未拍過片？部 iPad 揾台電嘅先級咧。我靠！唔好意思，咁耐先拍片啊！你知唔知問我點解要揀女裝？話時話，因為我朋友咧無端端又話要揀女裝啊，咁我話算啦，咁我就冇嘢啦。所以咪俾佢揀到女裝，我要揀女裝啊！我先唔要揀女裝啊！咁咩嚟㗎？呢啲嘢。好，第一槍，明第一槍，中幻影，哇！3級我又升到3級，咩咁勁嘅？話葉整喎，正喎，睇下咩新嘢買先。哇！非洲先生話500粒鑽石咁鬼貴嘅葉片，哇！勁嘅。又睇有冇新嘢買先嚇，我想買葉片啊，卡機啊，又想下，搞錯啊！乜嘢都想下。對唔住啊，觀眾，今次有啲卡地啊。唔咗，唔咗。我完全唔用咗。我頂呢個防水膠鬼冷先開嘢。我靠！炸彈上非常有意義嘅保證。快啲啦！要表現我要話俾大家睇，炸彈賽係點玩？係。要等幾分鐘先得，對唔住啊，觀眾。得啦！哇，好卡啊！咁點玩？又話炸彈賽嘅，炸彈咩？真係未玩過晒。咁排都係玩全民槍戰嗰啲，睇部 iPad。全民槍戰。咩啊？哇！食屎啊你！轉過嚟玩靚晒。Oh my god！點入啊？
唔好意思大家，好啦，今次喺呢度合作再見，拜拜。要合作再見住，如果要重新嚟，我真係要合作再見。好啦，今次你唔使，又卡，死啊我！死我咪點做？又話炸彈菜嘅，喂？點解會嚟呢度？我靠他媽的！中膠彈 yes， 我唔係使用咗咩？喂，開掛！我頂！我靠！你他媽的蜘蛛嘛！我操！我頂爆佢啊！我頂住啦，仲有一關我頂！頂我咁多，好猛地逼我出中國，死我！靚啊！好唔該喲，你喺度做咩啊，靚仔？我開車先喎，哇 perfect 喎！哇靠，佢開掛，哇唔得要檢佢！哇靠，中唔中？sorry 啊，開車先喎！你他媽的拿走我的道具，還不說一聲 sorry 呀！食泡泡啦，靚仔！得死我！仲死！我靠！我俾人困咗啊！我死佬啊！食豆蛋！哇！睇我微笑 QV 咁樣轉個眼，大家要學下。我諗呢幾下，我冇俾你贏㗎，你一鬥快 ，Go！ 今集你真係睇人玩過，所以咁刺激。好，今集喺度下集見，拜拜。Goodbye。